好，咁去到最後啦，如果大家都中意我哋 Lock On 嘅頻道，記得 CLS 我哋就係俾 like 啦，俾 comment 啦，同埋comment， 快啲，快！好，去到最後啦，如果大家都中意我哋 Lock On 嘅頻道，記得 CLS 我哋俾 like，俾 comment， 同埋記得 subscribe 我哋嘅頻道。咁我哋下次咧拍多啲片，咁記得撳埋個鐘仔，我哋下次見啦，拜拜。咁如果你想知道邊一隻係最適合你，或者係你架車裝唔裝到嘅話，咁當然歡迎隨時問我哋 Lock On。講多次啊，咩叫歡迎啊？歡迎你都聽到係咪啊？好嚟啦喎！好，咁介紹完3種嘅掣，再講。等陣先。2 hours later。好啦，去到最後嘅時間，最要係做啲乜嘢啊？當然係 CLS 我哋啦，俾 comment 我哋。comment 再嚟個 comment 得未？未得。你等條仆街笑完先。comment 第一句就中啦。comment 啊你得未？等多陣。好啦，去到最後最重要嘅嘢，當然係 CLS 我哋啦，俾 comment 我哋 comment。留言啊！唔好，用留言咯。做乜嘢comment。A few moments later。好啦，去到最後最重要嘅時候，梗係 CLS 我哋啦，俾 comment 我哋 like 我哋，同埋 share 我哋嘅頻道。最緊要係咩啊？介紹多啲俾你身邊嘅朋友認識我哋 Lock On Bike。拜拜，我哋下集再見啦，拜拜。